我對培爾根特嘅認識好細個，但係就唔係易卜生，而係個 composer Edvard Grieg。Edvard Grieg 咧係一個挪威最有名嘅 composer 啦。咁佢就係1843到1907年嘅一個嘅挪威 composer 啦。咁挪威係屬於北歐嘅地方。咁其實咧喺19世紀裏邊咧，音樂咧最重要嗰個傳統都係一個德國嘅傳統。即係話德國啊、Austria、澳大利亞係一個即係主要嘅重心點啦。咁好多北歐啊，甚至去到19世紀中後期嘅法國咧，都係完全受呢個所謂German tradition 嘅，特別係浪漫主義呢個 tradition 嘅影響咯。咁當然去到19世紀後期嘅時候咧，法國就所以出現印象派一樣嘢咧。咁而喺北歐都係。總括嚟講咧，都係受到德國浪漫主義嘅影響嘅啲音樂。咁我哋今日傾呢個 composer， 即係話我認識呢個寫培爾金特呢個音樂嘅 composer Edvard Grieg 咧，亦都係一個係好重要嘅挪威 composer， 但係作曲嘅風格咧係主要係德國嘅浪漫主義嘅。咁呢個 composer 同埋易卜生有咩關係咧？正如儲希講呢個劇咧，其實唔係一個 play 嚟，一個英文叫 dramatic poem， 係詩劇啊 OK， 或者一啲好戲劇性嘅詩啦。咁因為其實詩劇我就唔係好 sure 係咪，但係係一個係佢叫 dramatic poem 咧。咁就1867年publish 完成 publish 嘅。咁而佢首演嘅時候咧就係1876年。咁呢個音樂咧就係喺1876年嗰個演出嘅時候嘅 production 寫嘅配樂嚟嘅。咁嗰陣時配樂咧，特別係 for play 嘅配樂咧，就叫做 incidental music。咁呢個係一個字。咁其實咧喺之前咧有個另外好重要一個嘅 incidental music 咧，就係另外一個 German composer 嘅 Mendelssohn。Mendelssohn 佢寫一個係就係一個 incidental music for 一個咩劇咧？就係莎士比亞嘅《仲夏夜之夢》。咁所以咧 incidental music 咧係一種嘅曲目嚟嘅，喺19世紀。而嗰種曲目咧係主要係伴一個 play 啊，或者喺呢個 case 一個即係易卜生呢個嘅培爾根特啦。咁都係 more or less 一個 theatre 嘅 piece 啦。咁我一路都唔知，因為我自己本身係冇睇過個劇嘅。咁個故事我知道嘅，咁我冇睇過劇嘅時候咧，咁我呢幾喺度諗嘅時候，究竟我一個聽咗成40幾年嘅一個嘅音樂，一個好 dramatic 嘅 music， 點樣同呢一出戲喺19世紀後期嘅時候喺個舞台點樣同時出現呢？我諗我開始之前，我俾聽一啲嘅片段先，我先聽嗱。before 你聽之前咧，有啲數目字要可以記一記嘅。如果你淨係讀晒嗰個dramatic poem 培爾根特嘅話，大概用5個鐘頭嘅。所以首演係好長嘅首演。咁個 music 本身係1個半鐘頭。咁你講係6個幾7個鐘頭，有時唔係 intermission 可能8個鐘頭嘅時候首演嘅話，即係 Philip Glass 做嗰樣嘢 ，Einstein on the Beach 都係5個幾鐘頭啫嘛。咁所以其實哇，你真係癲嘅嘢。諗翻轉頭嘅時候，點可以捱8個鐘頭咧？去睇一個咁樣嘅 stage production， 同埋咁 anyway 咁就即係要 bear in mind 呢個。其實我哋今日點樣面對時間嘅長度，特別喺睇戲嘅時候，睇個 production 嘅時候，其實係有趣嘅。因為我估我哋而家係好冇耐性嘅。但係調翻轉嘅時候，當喺1976年 Philip Glass 寫 Einstein on the Beach 5個鐘頭嘅時候，點解好似哇咁勁嘅都要5個鐘頭，即係仲長過好似華格納嘅歌劇咁樣？但係原來其實呢一個喺19世紀係成日出現嘅。喺19世紀有一種嘅東西個歌劇，咁大家都熟悉嘅歌劇，其實咧係唱出嚟嘅戲劇。咁歌劇通常係3幕嘅。咁喺19世紀係去到個高峰嘅，當然最早期嘅歌劇係17世紀開始嘅。去19世紀嘅時候，歌劇由於好多好重要嘅 composer， 特別譬如可能係Verdi 啊，喺意大利嘅 Verdi 華爾第啊，或者德國嘅Wagner
華格納啊，咁係我最重要嘅歌劇 composer。咁歌劇個特點咧，就係咧喺開場之前 ，before 嗰個curtain 升起之前咧，喺個 orchestra pit 裏邊個 orchestra 就會玩一段嘅音樂咧，就會前奏曲或者個序曲。咁前奏曲嗰個作用咧，佢就會好多時候因為好多時你寫歌劇嘅時候咧，會有啲 melody 係配翻某個 character 嘅。咁可能一個比較容易一啲嘅example 就係Carmen 呢一個法國嘅歌劇咧，你會聽到有個鬥牛勇士嘅主題啊，又有 Carmen 嘅主題啊，又有 Jose 嘅主題啊，呢啲咁嘅嘢。咁好多時候咧，就係佢用嘅音樂咧，係唔單止係襯托咗個氣氛之餘咧，就係啲 melody identify 啲major characters。正話一段音樂咧，唔知大家留意到，其實係有3種嘅感覺嘅。一段嘅時候就好似歌舞洋洋咁樣，係好興奮嘅其實一個 general energy， 可能一個 wedding 啊，可能因為其實開場冇幾耐就係一個 wedding 咁樣。咁跟住咧就去咗一個好優美嘅旋律。咁如果大家聽嘅就知道呢個就女主角嘅 melody。咁跟住咧就有一個小提琴獨奏，就唔係聽好清楚，但係好似牛仔音樂咁啊，西部牛仔音樂，但係呢個好有趣。呢個其實喺某個程度係代表培爾根特。咁有趣嘅地方咧，第一段同埋第二段嘅音樂咧，其實係好德國浪漫主義風格嘅音樂嚟嘅。個 style 係好清晰嘅，但係點突然之間去到啲牛仔片咁嘅音樂就係嗰啲係啲挪威嘅民歌嚟嘅。咁佢因為點解係因為呢個作品係1870幾年寫嘅嗰陣時，個 composer 係36歲。咁係大概160幾、170幾年嘅時候咧，如果讀歐洲歷史嘅時候，你知道有種嘢叫 nationalism 國民主義嗰樣嘢出現咧，咁係影響咗藝術嘅。咁當你每個藝術家，視覺藝術又好，畫家又好，音樂家又好，咁俾 German Romanticism dominate 嘅時候，德國浪漫主義控制嘅時候咧，你會想反抗。咁反抗嘅時候就要揾個 national identity。咁喺個 case 咧，個 composer Edvard Grieg 咧，佢就揾一啲挪威嘅民歌，好 interesting。如果我哋而家聽培爾根特組曲嘅時候咧，係聽唔到啲咁嘅音樂嘅。到最後佢揀嘅全部係 German Romanticism 嗰種 style 嘅 music。咁我係第一次將個半鐘頭音樂聽晒嘅時候咧，先發覺好奇怪，點解佢揀嘅時候咧係將佢嗰啲好 personal、好 national 嗰啲嘢掉走晒？咁其實呢個亦都同易卜生嗰有關係，因為咧成個培爾根嘅古仔咧係好多挪威嘅民間故事嘅元素喺入邊。咁當然仲有一樣我覺得有趣嘅，我初一聽嘅時候要唱挪威文，我梗係唔知道咩叫挪威文啦。咁最低唔係英文啦。咁原來我先知道，咁佢哋唱緊 Danish。原來咧原著係丹麥文嚟嘅。原來咧嗰陣時喺挪威基本上邊咧係講丹麥話嘅。咁呢個好得意嘅，即係你睇到嗰樣嘢就話佢個 national identity 係乜嘢咧？所以我覺得咧我淨係同阿 Donald 傾咗少少咯，話點解要講培爾根特？佢又覺得呢個好 universal， 好同而家個情況有關係。咁其實我估呢樣嘢就個 individual 嗰樣嘢 ，individual identity 嗰樣嘢。咁所以我覺得好有趣嘅 point。咁呢個我哋就可以再討論。咁 anyway 咧，啱啱聽咗一段音樂就其實你就聽咗幾樣嘢，就係話咧，佢喺某程度咧好似歌劇咁樣嗰種形式。同歌嘅最大唔同咧，佢培爾根特喺1870幾年首演嘅時候咧，大部分時間都係即係對話，即係好似我哋今日嘅演員咁樣對話嘅。咁當然個問題我就會第一個問題就係話，其實我而家好多時如果寫一個 drama 嘅 background music， 我都好 frustrated， 就係講嘢同埋音樂嘅關係邊一度嘅。如果個音樂淨係一個襯托，即係話唔可以大聲過講嘢啦，唔可以係好聽過講嘢啦，唔可以 dramatic 去講嘢啦，講嘢。咁其實係一個好被動嘅一個嘅身份。咁其實呢個永遠唔係一個最好嘅關係嘅。
如果咁嘅時候，不如唔好做啦，係咪先？做嚟做乜鬼咧？咁我覺得呢一個亦都係我就諗咗就話，究竟19世紀末期嘅時候，當佢做一個 stage production 嘅時候，當個演員喺台上面講嘢嘅，嗰陣時又冇 microphone 嗰啲咁嘅嘢嘅，冇無線電咪嗰啲咁嘅嘢嘅，跟住有個 orchestra 喎。你點樣去揾翻個 balance 先？我覺得呢個好有趣嘅情況，同埋呢個 music 咁 dramatic 嘅時候，你又唔唱出嚟 ，opera 其實係解決咗個問題嘅，用一個好 dramatic 嘅方法去唱翻出嚟嘅，就將佢人聲變成一個 musical instrument。但係如果係用一傳統，可能由希臘戲劇咁一路發展嘅時候，只不過係發聲嘅時候，咁我就好好奇嘅嗰陣時點樣做個 sound balance？咁呢個亦都睇，我收尾睇翻一啲個 composer 喺書信嘅時候，佢好 frustrated。因為葉卜生成日叫佢做細聲啲啊，靜啲啊，唔好做咁多嘢啊，做咗啲襯托氣氛。因為培爾根特係周遊列國噶嘛，咁佢話你不如做多啲好 exotic 嘅，又有啲阿拉伯啊，又有啲中東啊，有啲咩摩洛哥嘅時候有啲咩，即係完全一種係做氣氛嗰啲咁嘅嘢。咁佢好 frustrated。咁但係嘅就係到最後聽，即係好難講話邊個成功過邊個，因為到最後我覺得個 music 同埋嗰個 play， 即係嗰個 drama 嗰個 poem 咧，其實都係一個好重要嘅，我都好獨立性嚟講係好重要嘅作品。但我亦都有個懷疑嘅，就係話究竟呢個 combination 係咪 make sense 即係我亦都可能解釋咗咧，而家過去幾廿年咧，好少再做呢個版本。我發覺好多咧，我最少揾到5個唔同 composer。係為呢個劇寫音樂嘅，都係重要嘅，但係完全係另一種嘅 approach。咁所以係可能咧，嗰個係一個好奇怪嘅情況，即係話最好嘅 composer、最好嘅 writer 寫最好音樂、寫最好嘅劇本，但係其實係唔 work 嘅。又或者如果係 work 嘅時候咧，佢哋嘅美學觀同我哋今日美學觀唔同嘅。究竟我 present 呢集 material 又代表咗乜嘢咧？咁對我嚟講咧，就真係令我諗咗好多個一個戲劇同音樂嘅關係，同埋咧有陣時咧，你要 make 個 effort 咧，去 work with 個 music 嘅。因為而家有好多時好容易就係Brian 你學寫音樂咁跟住。你就我唔會就你，或者咩？即係好多時候當然佢嗰種嘅 approach 我懷疑係同歌劇嗰個曲目好有關係，咁變成咧係成嗰個一個美學嘅狀況。但係調翻轉咧，我覺得係一個好有趣嘅一個 case study，就係話100幾年前有咁樣嘅情況。咁我哋今日究竟當我哋處理一個劇場音樂嘅時候，我哋去點樣去思考大家嘅關係？咁仲有一個小故事嘅就係個 composer 唔肯去首演嘅，因為佢第一佢驚輸，第二咧佢好最憎一個咩 music 咧，就係最有名個 Mountain King 嗰首，即係佢又覺得係好庸俗嘅一首音樂。咁咧但係都係 OK 成功嘅時候咧。首演係2月，佢11月先肯去睇，咁所以希望你 Brian 你會到時。OK，anyway，咁我就係咁掉一紮嘢出嚟嘅，咁即係當係一個開場白，出一個好長嘅開場白啦。咁希望刺激大家去諗一啲嘢，就係話可以有唔同嘅 approach。